各位朋友，大家好啊！今日咧，我就撇甩文文喵，同班親戚嚟到大嶼山嘅大澳食齋。聽講呢一間齋鋪嘅雞好好食㗎。有冇搞錯啊？你自己撇甩我嚟到東方威尼斯就算啦，居然仲話要去齋鋪食雞，你係咪傻噶？齋鋪食齋噶嘛，邊度會有肉食噶？咦，文文喵千里傳音喎。其實我都唔清楚㗎，不過我班親戚咁講，咁我就咁期待啦。希望快啲行到去食好好食嘅雞先。大澳呢一度有兩間齋鋪，分別係海運素食菜館同埋東方小奇園。而屋企人呢，就想食東方小奇園，因為佢哋話呢一度啲雞好好食。好食又點喎？又唔帶埋我？同親戚出去食嘢，點好意思帶埋你啊？乜喎？乜我而家唔見得人咩？假假地，我都係宇宙第一美喵啊！我啊，人見人愛，車見車載，分分鐘就連齋館嘅老細見到我都免費請你哋食嘢啊！文文喵，等陣先，唔好千里傳音住，呢一度有啲怪，點解冇開門嘅？哈，抵你啦，唔帶埋我。而家呢間齋鋪都唔開門啦，你冇雞食啦。食唔到東方小奇園，咪試下海運咯。原來屋企人都未試過海運㗎，咁咪好咯，有機會嚟試下啦。聽講海運呢一度都係有雞食㗎，不過諗諗下都係食返齋菜好啲。話晒香港嘅齋菜花款比較多，喺澳洲食唔到，都係要返嚟試下嘅。哇，呢一個紅燒豆腐好靚啊！仲有呢碟酸齋，好開胃啊！同埋呢一碟炸芋頭卷，望落脆卜卜咁，真係好想食啊！點解蛇口喵可以咁狠心撇低文文喵，自己一個仔食好嘢噶？佢咁做實在太過分啦！新界嘅牛牛，你要為文文喵主持公道啊！文文喵，我哋嚟到大澳呢一度唔係淨食齋嘅，我哋仲要食埋沙翁同埋糯米糍，哈哈哈哈！蛇口喵，你笑得咁得戚，實在太過分啦！我唔睬你啦！
我哋而家呢，就嚟到1996年落成嘅環水道橋，又名大涌橋。後生啲嘅觀眾朋友仔可能唔知啦，喺呢一條橋落成之前，我哋係要靠坐艇仔過河㗎。係真唔係啊？條河仔咁窄，點爬艇仔喎？文文喵，你錯啦，當年嗰隻艇仔係唔使爬㗎。你睇下呢一張相入邊係咪有一條繩呢？係喎，河嘅兩岸之間真係有一條繩喎。當年環水道嘅船夫就係靠雙手拉住呢條繩，帶啲乘客過河㗎啦。咁得意嘅，但係條河咁窄，點解唔早啲起一條橋喎？文文喵，大澳名副其實係一條漁村嚟㗎嘛。如果當年只係起咗一條普通嘅橋，咁嗰啲大隻少少嘅漁船就通過唔到㗎啦。係去到96年起咗呢條可以收放自如嘅吊橋，咁呢個問題先至解決到咋。咦？呢一度有好多雞泡魚缸喎。文文喵，睇真啲啊！呢一度啲雞泡魚有名㗎。係喎，呢一條叫做潺仔輝，咁搞笑嘅。仲有一條叫做豬肉明，乜改埋啲名咁麻甩㗎？萬一嗰啲雞泡魚係女仔，咁點算喎？文文喵，你理人咁多做乜喎？睇下呢一度啲牛雜幾正，講下都有啲肚餓啦，係時候出發去搵沙翁啦。我哋而家嚟到出名嘅大澳餅店啦。我個親戚話呢一度啲沙翁係 No.1 最好食㗎，等我哋試下先。你揸機揸得好啲啊，我睇唔到啊。嗱，而家望得清唔清楚啊？呢一嚿沙翁係新鮮炸起㗎，仲係熱辣辣，出邊爽脆，裏面鬆軟，真係幾好食。佢仲有芒果糯米糍，入邊嗰個芒果非常之清甜，用嚟消暑簡直係一流啊！
各位觀眾知唔知呢？其實除咗頭先嗰條大涌橋之外，大澳仲有一條新基大橋，而呢一條1979年建成嘅新基大橋仲巴閉啊，係一條全香港非常之罕有嘅開合式木橋。係喎，呢一條橋紅色咁樣，再襯托住隔籬嗰啲排屋，又真係幾靚喎。呢一條橋唔單止靚㗎，而且仲係由大澳本地嘅居民同心協力，用咗1個月嘅時間而建成㗎。估唔到大澳嘅居民有幾有藝術細胞㗎喎，將呢條新基大橋油成紅色，直頭係畫龍點睛啊！不過呢，根據網上嘅資料，新基大橋變成紅色，其實背後係有一段故㗎。話說喺90年代嘅初期，周星馳嚟到大澳呢度拍戲，見到呢條新基大橋望落去個樣有啲平凡，就將佢油成紅色，等佢可以望落去搶眼啲。雖然而家我喺網上面就揾唔到新基大橋變成紅色之前嘅相，不過我細細個嚟嗰陣時，新基大橋已經係呢隻顏色㗎喇。估唔到周星馳唔單止演技好，拍戲叻，就連對藝術嘅觸覺都咁靈敏。嚟新基大橋打卡嘅遊客仲多過喺頭先大涌橋打卡嘅遊客啊！個個都喺新基橋度影相，影到唔捨得走啊！咁就當然啦，新基橋唔單止歷史更加悠久，而且佢附近都係棚屋，更加有大澳漁村嘅風味啊！哇，啲鹹蛋曬得好靚喎！大澳呢度仲有好多家庭工作坊㗎，可以買到好多喺市區買唔到用古法炮製嘅產品。就好似呢一樽陳皮冰糖燉檸檬，真係好原汁原味㗎。我哋仲可以睇到老闆娘曬緊嘅檸檬，真係真材實料㗎。
雖然我哋嚟過大澳無數次，但係今次親戚帶我哋嚟，先知道原來大澳有楊侯古廟呢一個咁舒服嘅地方。而呢一座三面環水嘅古廟係香港嘅法定古蹟，佢建於清朝嘅康熙38年，距離而家已經有300幾年嘅歷史㗎啦。哇！咁呢一座楊侯古廟真係好歷史悠久喎。但係楊侯係邊個嚟嘅呢？佢係咪好似媽祖咁樣，係保佑啲漁民出海打魚嘅呢？問喵，雖然大澳係一條漁村，不過楊侯就同打魚冇乜關係嘅。楊侯其實係南宋嘅國舅楊良節。當年南宋就嚟滅亡嘅時候，佢唔單止拒絕咗做元朝嘅官，仲保護小皇帝逃難嚟到南方，被後人視為係忠臣嘅典範。而流落各地嘅宋朝遺民同埋一啲沿海嘅居民，都希望有一個可以代表住忠義同埋守護社群嘅對象。久而久之，楊良節就成為咗民間信仰入邊嘅侯王。原來係咁。話時話，侯王古廟呢一隻喵喵又幾得意喎。講起又講，大澳真係有好多喵喵㗎。大家睇下呢一隻橙色喵喵係咪得意過文文喵好多呢？啲喵喵可愛就梗㗎啦。不過我就唔認為呢個世界上有另外一隻喵係得意過我呢一隻宇宙第一美喵咯。呢一隻文文喵又喺度自吹自擂啦。算啦，大家唔好理佢啦，我哋快啲行去消防局嗰度試下正宗嘅糯米糍仲好啦。而家呢，我哋就嚟試下位於大澳消防局隔籬嘅柴果財古法糯米糍。呢一度嘅老細講咗一個非常之驚人嘅冷知識俾我哋知。有幾驚人啊，講嚟聽下。老細話茶果其實係蒸熟咗嘅糯米糍，即係話糯米糍係一啲未蒸熟嘅茶果。哇，咁我真係唔知喎，原來糯米糍同埋茶果係同一樣嘢嚟㗎。呢一個真係一個好驚人嘅大發現啊！下次我哋都要買啲糯米糍返屋企蒸下，睇下會唔會變成茶果先。
我哋又發現到一隻新嘅喵喵啦。大澳呢度有咁多喵喵，果然係一個地靈人傑嘅好地方啊！其實呢，大澳有咁多喵喵，係因為好多年前呢一度出現過鼠患，所以大澳嘅居民就養咗好多喵喵嚟捉老鼠。但係以前嘅居民就有一種誤解，以為絕咗育嘅喵喵唔會去捉老鼠，所以佢哋亦都唔會將啲喵喵攞去絕育，由得佢哋自由繁殖，搞到大澳嘅喵喵數量大激增。聽講喺高峰嘅時期，大澳有成400-500隻喵喵，而大部分都係一啲流浪喵，間接衍生咗好多問題。不過多得一啲貓義工嚟呢一度幫手，而家大澳嘅流浪貓數量已經跌到去得返百幾隻。原來大澳背後有一段咁樣嘅往事，唔怪得知呢度有咁多喵喵啦。山長水遠嚟到大澳呢一度，梗係要行入嚟勝利香蝦廠呢一度睇晒蝦膏啦。咦，蛇熊喵，你又話晒蝦膏係一笪笪紫色嘅，點解我乜都見唔到㗎？咦，文文喵，你真係好彩啦！我次次入到嚟大澳呢一度都可以睇到晒蝦膏㗎，點不知你今次嚟就乜嘢都見唔到。咁真係可惜啦，唔知老細可唔可以平啲買一樽蝦膏俾文文喵呢？唔得啊，謝絕講價，就算你賣文都唔得。咁冇辦法啦，物以罕為貴，邊個叫大澳呢度有咁多可愛嘅喵喵啊？搞到我賣文都貶晒值啦。係咯，都唔知邊個喺片頭話自己人見人愛，車見車載嘅。仲話齋鋪老闆見到你會免費請你食嘢，而家啊，你就連去鹹蝦膏嗰度攞折扣都攞唔到啊！真係冇鬼用。乜嘢喎？又關我事？我千里傳音啫嘛。如果啊，頭先老細見到我咁可愛嘅樣啊，一定俾我 discount。仲有啊，各位觀眾朋友仔，記得啦，訂閱、點讚、建設性留言，仲有撳埋個通知鐘仔，支持我文文喵。仲有記得訂閱埋我哋嘅後備頻道文文唱歌台，知道嘛？用行動話俾社熊喵知，我文文喵係十分之可愛噶，知道嘛？頭先蝦膏嗰單嘢係唔關我事噶，9成9係因為社熊喵一啲都唔問，所以老細先唔肯同我哋講噶。
行下行下，我哋就嚟到建於清朝乾隆11年嘅洪聖古廟。咁我又考下大家啦，究竟你哋知唔知道洪聖係邊一個呢？我諗今次呢位洪聖應該同漁民有啲關係啩？文文喵，你今次估啱咗啦！洪聖其實係宋朝封嘅南海神王。而民間認為呢，佢就係唐代嘅廣州刺史洪熙，係一位清廉得嚟又肯幫助漁民嘅好官。佢識得天文地理，仲識得幫啲漁民睇天氣，大大減低漁民出海嘅風險。今次嚟到大澳，我先發現原來洪聖古廟隔籬係有一間少林武術文化中心。我之前都唔知道有佢嘅存在，原來佢係2006年嘅時候興建嘅。睇返網上資料，原來呢一個中心唔單止曾經有少林武術課程，仲有度假屋出租添。不過疫情之後就關閉到而家，政府亦都冇打算撥款俾佢重開。如果有入去玩過嘅朋友仔，記得喺留言區度分享你哋嘅經歷啊！其實都有啲可惜㗎，因為大澳嘅旅遊業近年都發展得唔錯，特別係啲棚屋吸引咗好多外國嘅遊客嚟呢一度。但係大澳嘅住宿選擇就真係唔多啦。大澳文物酒店雖然好靚，但係個價錢就比較高。而少林中心嘅2日1夜武術宿營，只不過係400-500蚊一個人。而呢一個價錢唔單止包埋住宿，仲包埋3節嘅武術訓練，仲有早午晚嘅齋菜膳食，真係好抵玩。抵玩就抵玩嘅，不過呢啲宿營通常都係俾啲學生哥參加㗎喎。社恐喵，你超晒齡啦！我諗少林中心應該都唔會收你㗎啦。呢隻文文喵真係冇句好說話㗎，等我今晚返去你就知味道。咁好啦，希望大家鍾意呢一集嘅影片，記得訂閱、點讚、建設性留言，仲有撳埋個通知鐘仔，咁我哋每次有新片出嘅時候，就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啦。仲有啊，記得訂閱埋我哋嘅後備頻道文文唱歌台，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